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5月30號，農曆4月初3，薩迦達瓦月嘅第3日。講翻啦，上次我哋上一集講啦，我哋開始講呢個藏傳佛教嘅師長系統啦，或者叫做師承啦咁樣。我哋講過我哋醫治一個上司或者師傅咧，最緊要就係佢有冇慈悲心啦，佢有冇學問啦咁樣啊。咁啊慈悲心啊，人品好唔好係第一啦咁樣。咁啊大家都應該了解啦，人品好啊，就算個學問幾差都唔會太過有問題。咁呢個係常識嚟嘅，常識嚟嘅。我哋需要觀察個師傅嘅行為啊，去一啲嘅理念啊，咁係咪合乎常理？係咪唯利是圖，或者係唔係做啲好愚昧嘅嘢？常識嚟嘅，咁就基本上就唔需要話太多佛學。咁你話學問嗰方面嘅就慢慢啦，因為因人而異嘅。有啲師傅識收唔識教，有啲識教唔識收咁樣。咁唔出奇嘅，但係我哋要慢慢去觀察。呢個好緊要㗎吓。咁樣好啦，跟住我哋嘅師承系統裏邊咧，我哋最緊要係乜嘢啦？就係傳承啦。佢嘅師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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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追溯落去，有冇授予佢嘅教法咧？咁樣唔係權力啊，佢識唔識係啦？呢樣嘢就好睇有冇自願去表示，或者係有冇一啲老一輩嘅上司，或者再老一輩嘅上司咁樣，以此類推咁咪追蹤師承啦。我哋要係啦。有啲人話啦，會有個疑問啦，有張證書咪得咯？啊，好可惜啊，即係喺我哋以前嘅系統嗰度冇證書。即使有證書咧，個證書嘅作用啊不大。證書嘅作用就係話，即係表示咗佢係我其中一個成員，或者授予佢一啲權力啦。以前我哋一啲好重要嘅傳承上司，即係話佢一間寺主啊，或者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咧，就會有證書嘅，會有個認證信咁嘅嘢嘅。但係一般嚟講，普通嘅 Campbell Lama 嗰啲冇啊，我哋以前冇證書，係啦，係後期有。有證書有證書嘅好，冇證書冇證書嘅好。但係我哋唔好忽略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去觀察啊，我哋要去了解啊，從佢身邊嘅一啲寺院啊嘅人物啊，去了解佢係咪得到呢方面嘅支持啊，同埋承認啦。慢慢我哋要理解啦，因為藏傳佛教咧係一個好錯綜複雜嘅一個佛教嘅派系啦，咁樣有1300幾年歷史啦，咁樣一路由呢個松薩干布年代開始有佛教啦，到呢個寂護論師啊，呢個蓮花生大士入藏啦，開顯咗呢個金剛乘嘅教法啦。直至到去呢個有呢個拉清啊、公清啊，佢哋嗰啲大師啊，後期喺印度啊，即係未有卓彌尼斯之前啊，已經有呢個僧人啊去翻印度啊，去學習啊，再帶翻啲佛教啊、佛法啊咁樣翻去西藏啊，咁一路咁樣沿來至今咁樣沿路咁一路1300多年歷史。喺呢1300多年歷史嘅洪流裏邊啊，又分咗好多唔同嘅教派啦，譬如有寧瑪啦，有呢個薩迦啦，即係你哋中國人俗稱嘅花教啦，呢個噶舉啦，白教啦，跟住就係呢個格魯派啦，或者叫跟丹巴啦，黃教啦，有呢個張窿巴啦、時輪教啦、師生法啦，咁樣一路咁樣衍生落去，好多好多個教派。我咧就自己本身就係呢個寧瑪派嘅裏面嘅多啲則不服藏係啦。亦都有竹青嘅傳承噶。認得我把聲，識得我嘅老一輩嘅師兄們都知道噶啦。
咁但係咧，我就比較好少去分自己係邊一個傳承，我就都係自稱我係一個佛教徒，一個藏傳佛教徒，係啦。咁我就好想話啊，你係邊個啊派，我係邊個派啊？我覺得我個人覺得咧就冇意義嘅。因為最主要就係話，教法能唔能夠傳承佢嘅智慧落去先係最緊要嘅，唔係話啊你係靈馬派就高人一等，因為舊翼派啊嘛，或者叫紅教舊派會純正啲啊，啊你係新翼派咁樣，譬如家珠啊、薩迦啊、耶魯巴啊咁就特別標示自己係大眾部啊、大新嘅大乘嘅佛教啊咁樣。咁其實中國禪宗啊、南傳嘅禪修啊，其實佢哋都各有佢嘅特色啊。因為佛法咧係因人而異噶，唔係話我原始佛教就純正啲，咁都經過1300即係2000幾年歷史啦，由佛陀入滅到現在都有係嘛？咁啊，中途有幾多人篡改裏面嘅內容啊？加插咗幾多自己嘅思想落去啊？咁我哋真係唔知嘅，一定會有。或多或少一定會有，所以原始純正嘅佛教係其實唔存在嘅，只能夠話佢嘅衣着啊或者行為上面會保留，但係實質上面嘅內裏修法啊或者其實有乜嘢都好啦，經過咁多人咁多事，咪真係純正咧？咁樣呢個我個人會有個問號喺度啦。咁你話篡改咗揾翻最貼近純始原始嘅佛教或者真正嘅心靈引導啊，咁啊，佛陀其實喺第一轉法輪已經講得好清楚啦，有個叫做七佛通戒偈啊，大家都識講，諸惡莫作，眾善奉行，自證其義是諸佛教，戒定慧三學喺晒裏邊。諸惡莫作係戒啦，眾善奉行係咩啊？慧啦、戒啦、定啦係啦，自證其義係慧啦，是諸佛教咁樣，戒定慧三學喺晒度。諸惡莫作已經本身係一個戒律啦，禁戒啊，唔可以做啲壞事啊，我哋唔好做無謂嘅愚昧嘅事啊，咁啊呢個戒啦，啊諸惡莫眾善奉行，善係咩法啊嘛，善法啊嘛吓，就會生智慧啊嘛，戒啦又會生定啦，定啦，慧咧就係自證其義啦，啊我哋要去淨化我哋轉化我哋嘅業力啊，我哋義啦，咁啊七法通戒偈。最原始嘅啦。咁每一個人、每一個眾生有唔同嘅教法，所以衍生有唔同嘅派系。有人會食飯，有人中意食麵，有人中意食水餃，有人中意食雲吞。咁啊，目的都係一樣嘅啫，飽肚。佛法都係一樣，我哋追求係解脫。有些人會念金剛經得到開悟，有些人會念地藏經得到開悟，有些人會修持禪修會得到開悟。所以就唔能夠話邊個係啱，邊個係唔啱，只可能夠講話唔同嘅飯菜有唔同嘅人嘅需要，係啦。所以傳承嘅作用就係因應眾生嘅需要而存在。跟住我哋一路咁樣去睇落去啦，我哋去了解藏傳佛教啦。藏傳佛教嘅藏語係啦，咁啊一路咁樣去衍生1300年歷史嘅洪流裏邊，藏傳佛教主要分布嘅地區係西藏啦、青海啦、四川金自州、阿壩州一帶啦、雲南德清藏族自治州啦、不丹啦、呢個尼泊爾嘅北部山區啦、拉克達啦，咁啊係咪好似拉克達、拉達克係啦，印度嘅拉達克一帶啦、薩什米爾地區啦，咁呢啲都係藏語係佛教嘅一個地區嚟嘅，咁啊都幾個廣闊下嘅。咁啊，內蒙古啦、蒙古國啦，都有呢個張龍巴同埋格魯派嘅，咁樣都有。咁啊，經過歷史啦，經過時代啦，咁啊一路去到邊度咧？香港啦、台灣啦、馬來西亞、新加坡啦、法國啦、意大利、美國啦等等有外國嘅地方啦，巴西啦、阿根廷都有啦，南非啦都有藏傳佛教嘅宏播嘅，即係正如蓮花生大士所預言啦。當鐵鳥喺天空飛，鐵馬喺地上走嘅時候啊，咁啊佛教咧，藏傳佛教啦，佢哋叫佛教啦，公安成教法啦，或者叫稱為
咁啊就會遍佈世界。咁啊，而呢個預言係1200年前蓮花生大師所講。咁啊，一路我哋去理解我哋嘅傳承啦，我哋啱啱講咗啲歷史啦，我哋一路咁樣去有新譯派啦、舊譯派啦咁樣。我哋嘅思想系統就係咁樣一代傳一代啦。第一代由呢個上師師傅蓮花生大師，咁啊靈馬派為例先啦，係啦。蓮花生大師咁啊傳俾25弟子，25弟子下邊一路咁樣傳俾下一代，咁樣一代傳俾一代，一路傳。我哋就有一個佛語嘅現傳啦，有呢個伏藏嘅傳承啦。一路咁啊，有呢個正相嘅傳承啦，三個傳承啦，咁啊有祖師嘅傳承啦，咁一路落到嚟，跟住後尾去到大概真真正正開始有教派嘅形成，係呢個三素二啦、譯師啦，係啦，咁啊一路咁啊再落去啦，我哋形成咗有呢個敏珠林子嘅傳承啦，咁啊有呢個北伏藏啦、多杰澤嘅傳承啦。跟住一路咁樣順住時光洪流落去就伽陀啦，伽陀子嘅傳承啦，白玉子嘅傳承啦，竹青子嘅傳承啦，雪川子嘅傳承。跟住後來咧就衍生出兩大嘅法流啦，有呢個窿清拎鐵嘅法流啦，大戒心要啦，又跟住就即係我哋近呢200-300年最流行嘅就係敦珠隆巴嘅傳承啦，七東敦珠隆巴，咁啊形成咗好龐大嘅一個師承系統啦，尤其呢個窿清拎鐵喺300年前面世之後，由尖尾拎巴所開顯出嚟嘅一個嶄新嘅一個系統啦、修法系統啦，咁啊好流行，好多人得到益處，亦都好廣，傳得好廣好大。咁啊一路咁有不同嘅寺院嘅自己嘅傳承啦、嘅體系啦，咁樣。咁啊，形成咗好多個小派系啦，譬如多傑薩寺啦，我哋金剛寺啦，有分南派北派啦，咁啊一路咁南派為例啦，有好多小嘅寺院出現啦，譬如有一啲小嘅寺院，跟住可能融合咗其他嘅教法，跟住個師傅就有德高望重，咁啊形成咗寺院嘅系統嘅傳承。有陣時我哋會歸屬呢個寺院咧就歸屬呢個北伏藏咁啊，咁樣去，但係咧佢裏面有自己獨有嘅修行嘅體會口訣咁樣，有啲叻人出咗嚟咁樣，就形成一個法流啦咁樣。咁樣就係呢個就係傳承，由師傅認弟子，弟子再認弟子，一脈相承，呢個就係師承。所以我哋要問翻你個師承係邊個啊？你個上師係邊個啊？咁啊，你個上師嘅上師係邊個啊？咁樣，咁你有冇得到寺院嘅印許啊，或者認同啊？咁樣，慢慢我哋就會了解到去有冇傳承啦。咁樣，咁啊，好多人就好反駁我呢個說話嘅，認為咧佛教咧就冇版權嘅。任何人咧打開本經書就可以收嘅，唔需要咁去傳嘅。但係我哋要解惑嘅，譬如《心經》《金剛經》咁你都有個師傅講解俾你聽，先識得裏邊嘅意義裏邊嘅內容噶嘛。呢個咪傳承咯，係咪？咁如果你話我得天獨厚嘅，我一出世就識嘅，咁你係神童，咁我就冇得反駁你啊，因為每個人唔同噶嘛，根基可能你係咧咁樣我又唔可以話你唔得，但係我就會覺得係咪人應該有個師傅咧咁樣，係咪？如果係咁樣嘅話，以戒為師，有啲人話我以戒為師，係戒律咧係我哋最重要嘅第一個師傅，因為我哋需要我哋嘅戒律去約束我哋一啲行為，直至我哋覺悟為止嘅咁樣，係啦。看山不是山，看水不是水嘅道理。但係咧，畢竟我哋係人，我哋需要有個老師去教授我哋嘅，所以呢個就係師承，係重要嘅。如果係咁，你話我以戒為師嘅，咁你皈依嘅時候，你需唔需要法師？係咪？我哋諗一諗呢個問題唔可以話佛法冇版權，任何人打起本書就可以收、可以傳、可以教咁樣。呢個有少少
強詞奪理嘅。咁啊，當然啦，咁啊，自由社會啊，把口人哋對人哋中意講乜就講乜咁樣，但係我哋要明白係咪真係咁得咧？咁樣了解咗，問題就少咗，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師承系統嘅歷史洪流啦。咁樣我哋需要有呢個師傅去認證一路咁樣落去。藏傳佛教咧就其實就嗰個修行次第好睇過師承教授嘅，所以我哋都好重視上師。所以之前上一集我哋講上即係依止上師或者擺一個師傅之前一定要觀察3年，就係呢個原因啦。因為如果中途有啲咩差錯，成條拉啊，成條水啊，就會有咩來咩車就冇用嘅。因為我哋下堂或者下集我哋會分享就係、我個會分享就係乜嘢咧？就係話上師我哋藏傳佛教系統係3根本修法，第一個根本亦都係最重要就係上師加持嘅根本，所以呢個着墨點我會講多一集，就係上師嘅重要性喺邊度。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大家慢慢消化下講乜，多謝大家，歡迎大家去分享啦，俾人啦，同埋我哋點讚我啦，等我哋有個動力啦。咁啊，當然啦，我唔係靠做呢啲咁嘅廣播去蹭流量啊，各方面嘅，我希望有人係真係有作用、有作為。好，係咁先，多謝晒。